Happy Anniversary！ 喂，你今日着到咁靚嘅？不過你着到好似去買餸啫喎。喂，咩買餸啊？平時拍嘢都係咁着嘅喎。你係咪未瞓醒啊？喂，話時話啦，我哋今日搞咩啊？我咧剪片嘅時候剪片太多，頂你唔順，我見到呢個樣。咁再加上我哋聖誕嘅時候咪有 party 嘅，我哋飲咗好多酒，最後都係亂咁嚟啊嘛。咁係今次我就揾一個朋友嚟講下酒嘅知識。 Hello，大家好，我係 Milly。大家最常見到嘅呢一隻咧，就係我哋叫 flute glass 啦，或者 champagne glass。咁咧係專門飲氣泡酒嘅。咁我都會盡量咧喺專業領域上面咧，避免叫佢做香檳杯嘅，因為咧大家都應該可能略有所聞。叫得做香檳嘅氣泡酒咧，係一定要嚟自法國香檳區嘅。咁但係咧其實喺氣泡酒嘅世界就好大，有好多種唔一樣氣泡酒都係做得非常之出色嘅。咁所以咧呢一種好似鬱金香型嘅杯，我哋叫 flute glass 咧，就係專業飲氣泡酒嘅酒杯啦。因為咧有好多人咧都對葡萄酒咧存在唔少誤解嘅。咁今日咧我哋咧就可以同大家拆解一下3個最常見嘅誤解，順便咧就攞咗3支好得意嘅酒俾大家試下。咁我哋咧就可以一邊飲啦，一邊試下啦，一邊解答下大家問題嘅。你覺得點啊？我唔好飲酒喎。哦，你拜拜啦！可樂咧，我罐可樂。做咩變咗歪道嘅？因為 A 姐唔係好飲得酒。咁我哋兩個嚟 host 啦，嚟撐呢個氣場啦。喺呢支酒咧都有一個關於酒嘅冷知識係非常值得講嘅。原來有好多人都誤會咧，紅酒就係紅提子做，白酒咧就白提子做。其實咧呢一個諗法咧就係唔正確嘅。原來咧喺葡萄酒嘅世界，真正嘅造酒過程係先攞所有嘅提子去榨汁，然後用放唔放紅提子嘅皮落去一齊發酵嚟決定到底酒會唔會係紅酒嘅。咁樣你哋咧見過嘅 rosé 粉紅酒咧，就係短時間俾果汁同紅提子皮擺埋一齊。如果你哋見過嘅紅酒咧，就係長時間咁樣利用紅提子嘅皮去令到果汁有顏色，亦都係最終你哋會見到紅酒嘅顏色啦。所以咧今日就都唔係好明，不過可以繼續。都唔明啦。冇嚟自法國布根地地區嘅用紅提子做嘅一支氣泡酒嚟嘅，我哋可以一齊睇下佢嘅顏色。OK，咁我哋使唔使應該搖下嘅？氣泡酒咧一般就唔太需要搖嘅，但係咧我哋就可以咧先觀察一下佢嘅顏色。咁我哋要點樣睇嗰啲顏色啊？專業嘅品酒咧，其實咧一般就會利用一個白色嘅背景，例如一張喺台面上面嘅白紙，然後咧就將張紙放喺台面，酒杯咧向下45度角咁樣離開自己，利用白色嘅背景觀察酒嘅顏色。嗱，你會見到呢一支酒咧算係比較淡嘅黃色嚟嘅。其實咧最大嘅原因係呢一支酒其實咧係用紅提子做嘅，佢只不過係揸晒提子汁出嚟做一個白色嘅氣泡酒，又而冇再攞紅色嘅皮放落去提子汁嗰度做發酵，所以佢係冇顏色嘅。真係收晒皮咯！駁你唔到，你係啱嘅，係啦。咁佢咧，所以咧呢個咧就解釋咗咧頭先我講嘅一個葡萄酒嘅誤區。原來葡萄酒收晒皮之後咧，就會係完全係白色。呢個咧同提子本身嘅顏色係唔關嘅。但係咧我哋而家咧就可以聞下佢啦。
你會發覺咧有好多嘅果香。哇！一般嚟講，如果係用紅提子做嘅白色氣泡酒，法文咧一般就叫 Blanc de Noir 啦，即係黑中白啦。一般咧其實係比一般嘅你哋飲過嘅香檳或者一般嘅純粹比較典型嘅氣泡酒咧，會有更加多青蘋果啦同埋梨嘅味道嘅。嗯，聞唔聞到你哋？你今日 Covid 你聞唔到嘢？聞到死都話聞到，死咩？聞到，青蘋果係。聞到咩味？青蘋果啊！大家其實都可以講下，你哋喺聞嘅過程入邊聞到啲咩味嘅？其實隨便講就得㗎啦，係冇話啱定錯嘅。我係其實係聞唔到青蘋果味嘅，好似但係有果香味嘅係真嘅。嗯，提子味。係啦，都唔可以話你錯嘅。係係啦，咁下一步。好啊，咁我哋咧下一步咧就可以飲一細啖。試嘅時候咧，盡量令到飲落去嘅嗰一啖酒咧係掂到牙肉啦，掂到口嘅上顎啦，咁樣咧會令到你感受到嘅味道比較多嘅。好，牙肉同埋上顎。希望唔好逐親。掂唔掂到？好正啊！我牙肉都掂到啊，我個上顎都掂埋。知咧特別在咧，佢係全用紅提子做嘅。咁同你哋以前飲過嘅氣泡酒，你覺得有冇啲咩唔同咧？呢個純啲冇咁削咯，我記得我係有時喺 Costco 買咧會削嚟喎。覺得好啊，呢個 full body。嚇？好 full body 啊！即係咩叫 full body 啊？我係跟住呢個讀。問你咩味啊嘛？係哦，即係我覺得係有，即係冇咁想像中咁酸咯，其實。係啊，冇咁酸。其實咧呢度咧都有一樣嘢好值得講嘅喎。大家成日都有個印象咧，就覺得白葡萄酒就一定係酸啦，又或者咧你接觸過嘅氣泡酒或者香檳咧就一定係酸嘅。咁其實當中咧都係有一啲嘅誤解嘅。第一個就係一支酒其實佢係唔係酸咧，係視乎當初用嚟做嗰支酒嘅葡萄佢嘅成熟嘅程度嘅。做酒其實係一個科學嘅過程嚟嘅，係葡萄裡面嘅糖分因為俾酵母吸收咗之後，將糖變成酒精。所以你哋飲得到嘅酒，如果係比較酸嘅話咧，有可能當初提子裡面嘅糖分咧就係比較低嘅。又或者咧，佢哋發酵嘅時間比較長，完全將提子嘅糖分全部變成酒精，咁佢咧都有可能會留低嘅糖比較少，咁佢就唔會咁甜啦。